年快樂啊！今日初七人日啊，咁啊祝大家都生日快樂啊！咁啊，你睇下初七嘅品質係點樣？啊，依家嗰邊就撳緊個價錢，希望會落翻價啦。咁啊，年啊過完啦嚇，咁有留言雖然少，但係都新嘅都揾到好多靚嘢俾大家嘅。OK，非常之好，好更新咗，佢冇落雨就好乾包咗啦，非常可以啊！3，細粒可以哦，5啊，可以，哇兩個盒搞唔掂，有冇話一定要分開定咩嘅？可以擺晒啊，擺滿啲可以，好，好，陣間我再送多房俾你。啊！呢個真係靚到爆炸嚇，氣薄肉多啊！所以開榴蓮就可以開盲盒咁樣咯。好，2，非常之着數呢個。3，嗱開肉多咗咧係冇問題啊，肉少咗新嘅補俾你嘅嚇，放心。即係包你着數。全部細粒，非常可以。開到盒，2粒就開。2、4、5啊，係啊，5啊，整個新嘅，俾個大啲嘅你，呢個報翻俾你，肉非常之可以，好2房俾你啊，靚嘅呢個，但係要食咗佢先，呢個好 creamy 好甜，嗱試下 BB 仔嘅 XO 係點樣嘅？起薄肉多，靚，哇！爆肉添喎呢個，中間生多嚿，係，我喺另一邊開，哇！非常之可以喎，你睇，非常之靚，皮超級薄，嗱呢啲非常之靚啊！你睇，嗱山底 XO 先會做到嘅，好，開多個細盒啊！哇，係咪超級抵食？真係揀出嚟唔多啊，唔多，靚嘅唔多。點樣為之靚咧？佢咁薄皮咯，都咁剛身，之後係金黃色咁樣嘅，金黃色咁樣嘅，皮超薄，肉超多，你睇。嚟啊！開啊！新年有你哋嚟啊！係咪牛奶啊？奶有味 XO 嚟嘅。係啊 ，XO。好食喎，我有啊，喺度啊，我哋都有啊。又平又抵食。你好啊，可以。新年食榴蓮啊，好運年年啊！係啊。好。好肉1盒喎，滿喎5房啊。1、2、3、4，係咪啲今日到嘛？5啊！你睇6房肉啊，幾好肉，非常之好。好，好靚。佢冇落雨咧就好剛身嘅啦，黑金嘅，幾靚。1、2，早晨。3，現場睇啊，日日都睇啊。好，有琴日唔該。4、5。6，可以，非常可以，唔好冚住先啊！送多嚿XO 俾你，比較大嚿俾你，有7房啊！好，擺唔係，俾咗。
可以飛你啊，開啊！係啊，係咩品質啦？我都唔知㗎呢個，唔得咪換俾你啦。肉絲我補俾你，但係好老樹咗啦。哇，黑金黑青啊！嗱，黑金黑青，好講身，一冇落雨就好靚嘅啲榴蓮。哇，籌備籌到不得了咧！啊，唔需要拍靚嘢啊，係啦，唔使拍都得啦。唔可以食苦嘅，唔好拍佢。四，係啊，佢嗰個貓山王喺度食係嘛？係，好得。非常之可以。嚟，我擺喺呢度啊。有4房、5房、6房啊，嚟啊，嚟緊嘅啦。嚟，6房啊，食咗呢嚿先。好靚，佢冇落雨咧就好剛身嘅啦，黑金嘅，幾靚。1、2，早晨，3，現場睇啊，日日都睇啊，好，有琴日4、5、6，可以，非常可以。唔好冚住先啊！送多嚿XO 俾你，比較大嚿俾你。有7房啊！好，擺唔係擺呢度。可以，非常。係啊，係咩品質啦？我都唔知㗎呢個，唔得咪換俾你啦。肉絲我補俾你，但係好老樹咗啦。哇，黑金黑青啊！嗱，黑金黑青，好講身，一冇落雨就好靚嘅啲榴蓮。哇，籌備籌到不得了咧！啊，唔需要拍靚嘢啊，係啦，唔使拍都得啦。唔可以食苦嘅，唔好拍佢。4，係啊，佢嗰個貓山王喺度食係嘛？係，好得。5，非常之可以。嚟，我擺喺呢度啊。有4房、5房、6房啊，嚟啊，嚟緊嘅啦。嚟，6房啊，食咗呢嚿先。係正常嘅，你應該忙到死㗎啦，忙到不得了，唔好講我嗰字，忙到開始啊！哇，真係做到年尾啊！係啊，好事，咁啊好咯，仲要生意興隆，靚，哇，好食榴蓮啊，好運連連啊！好靚啊！120塊啦，對，嚟擺3盒咯，嗬，可以啊，3盒。OK， 嗱呢啲好江西炒皮啊，好靚嘅，好大嚿啊，即係豬圓肉潤啊，皮薄又餡靚。稍等一下，很快幫你啊，對，幾靚，粒粒都好圓啊，哇，俾大家睇下先，真係超級靚，又好剛身，好大嚿啊，粒粒都大嚿啊，開咗靚先收錢，唔靚就換另一隻啊！喂，靚，
非常之好啊，皮薄肉多，兩房一盒啊。咁啊，要唔要用細盒啊？全部好啊，好，一房兩房，咦，全部細盒，太大隻啊！我擺呢個先。咁樣咧，因為驚冚唔到，兩房啊，直都好大盒喎。咁樣可以。咁呢粒冇擺過嚟，咁呢個擺過嚟啦。好，可以。等陣啊。好，小問題。好，嗱，咁樣一盒啦。咁樣一盒。呢個要我加粒 XO 落去啊？定唔使就咁得啦？加粒好。咁啊，哦，幾肥仔，非常好。咁啊，獨粒幫我沖2層啦。好，叫佢坐住先唔怕，好，冇問題。之後呢度就一盒裝晒啦。好，係啊，今日先開工啊。係啊，哎呀，好嚟。冇睇 BB 仔食嘅隻，好好食㗎呢個。哇！好金黃色啊，唔錯啊，非常之好啊。大嘅擺喺度先，可以。皮薄肉多，兩房。3房。其實都幾大。係啊，好多肉啊。同埋佢皮好薄，但係佢 XO 咧就屈大啊，屈大嘅，係啊。但味道好濃啊，你聞到喺度嘅聞到就唔係好濃，唔錯，非常。我哋分3盒，兩房啊。唔緊要，都食你咯。好靚嘅，唔錯。哇！呢啲啊真係又靚。啱啱翻。係啊，嗰時11月咧就真係最唔抵食嘅。皮厚肉少，品質係最普通咯，即係食個味道啫，純粹係啦，會嘅。嗱，依家咧又甜又偏甜，所以不時不食啊，咁解咧。嗱，真係6房啊，嗱，黑刺，貓山王濃味係，貓山王其實要甜就更加甜嘅，所有榴蓮之中最濃味就係6房，你咧幾靚，又細核，又抵食，又皮薄肉多。